曼城英超作客不敵諾定咸森林，本來爭取來季歐聯席位嘅大好形勢，一下子就好似出現咗少少暗湧啊！其實曼城今日本身只要唔輸波就都可以保持翻一個比較有利嘅位置，同森林呢唔會話叫做距離太遠。咁但係今日落敗之後，而家暫時積分榜方面就已經係比森林拋開成4分咁多。咁而曼城呢亦都係憑得失球，叫做勉強暫時守住個第4位。咁隨住聽日車路士踢埋李城呢，曼城就更加係有可能跌翻落去第5位添啊吓！所以今日場波呢，其實對於爭來季歐聯資格都可以話係幾關鍵，尤其是而家英超剩低嘅比賽就已經唔多啦，再亂咁失分，真係有可能出現最壞嘅結果。下季係隨時冇歐聯踢，咁就無論對於球會個財政定係買人方面，都將會係有災難級嘅影響。所以就希望曼城餘下最後10輪嘅賽事可以生生性性好好表現啦。大家好，歡迎返到嚟曼城最新熱話 Man City News HK， 我係師妹，今日繼續同大家講曼城。未訂閱嘅觀眾記得撳返個訂閱掣，同埋開返着個鐘仔，接收本台最新資訊。如果你鍾意呢條片嘅話呢，希望你哋可以俾個 like 啦，或者 share 條片俾身邊鍾意足球嘅朋友睇，亦都非常多謝留言同我傾波經嘅觀眾啊！如果你想鼓勵我繼續創作呢，咁就可以透過加入 YouTube 嘅會員啦，或者送一個 Super Thanks 俾我呢，去支持本台營運嘅。咁本台呢，承諾會繼續以呢個優質創作呢，回報各位觀眾嘅支持，非常多謝大家。今日場波個正選陣容就都可以話係一個幾冇驚喜嘅組合啦。森林方面就同我賽前預估嘅一模一樣啦，而曼城方面大原則我都講過嘅，左右兩邊用練輕翼，中場就一個老搭兩個聯，至於右閘就視乎翻對面而選用紐尼斯或者 Rico。咁單睇陣容方面就都係預期之內，出唔到咩大變數。而賽前我亦都係有講啦，今日曼城呢就一定唔會係好似之前主場咁輕鬆，而場波出到嚟呢，亦都好大機會係一球之內分勝負。咁不過就唔好彩，我又被逼咧做咗燈神啊，調轉咗個比數嚟估。咁但係呢啲就都係題外話啦。如果講翻今日場波本身嘅話，其實就都可以發現又會係一個幾唔同嘅上下半場。咁呢啲上半場表現唔錯，下半場唔知點解就發晒瘟嘅場景，今季就都已經係屢見不鮮啦。最近期就其實會係上一場英超對住熱刺，大家如果有印象，曼城上半場就撳住熱刺嚟踢，但係下半場個形勢就竟然咧可以完全調翻轉。咁不過今日對住森林，其實就同上一場對熱刺有少少唔同，因為以往咧上下半場如果好大落差，就一般啊都會係同一班球員，下半場一從更衣室出嚟就已經自己腳軟嘅。咁但係今日真正影響曼城下半場個發揮，其實就反而咧更加會係哥迪奧拿嘅一啲調動，就甚至乎誇張啲講句，今日場波都有啲係喺哥迪奧拿手中斷送咗出去。咁我哋先睇一睇上半場啦。數據方面，曼城就贏晒噶啦，坐擁住6成7嘅控球率，你就都唔好理佢係自己亂咁猜，因為曼城上半場係支配住個波，呢個一定係事實嚟嘅。而另一方面，曼城亦都係好成功地控制住森林嘅進攻。因為如果單計上半場，森林就只係得3-4-1中，而 expected goal 亦都只係得0.12咁大把，咁形勢呢就都可以話係一面倒地傾向曼城。咁其實今場波嚟講，你本身望到森林出客神奧道爾同埋伊蘭加打兩邊翼呢，而曼城方面有道古沙菲奧，你本身就都會預期應該要係一個大上大落對攻嘅格局。咁但係上半場踢出嚟呢，節奏就係出奇地慢，而且仲要係變咗曼城單邊主導住控球。咁點解會有咁樣嘅結果出到嚟，就都可以慢慢講。咁嗱，先從心態開始講起啦。今場波其實對於曼城又好，森林又好，都係一場唔輸得嘅比賽，甚至乎就都可以講話，即使打和兩邊亦都係可以收貨。主要嚟講就係片初都已經交代過，和波就大家維持1分差距。咁但係一旦分勝負，來回就係6分嘅距離。所以我自己認為上半場兩邊冇踢得咁進取係好合理，甚至乎誇張啲講句，我覺得森林今日係有啲一心求和，真係冇諗住要贏你曼城嘅。咁好似你望下森林入波之後扭勞個樣，咁佢隔籬嘅人係笑晒口，但係佢比起冷靜呢，就更加似係有啲疑惑，有啲錯愕。咁好似心諗唔係啊，我一心求和，咁都俾我贏到咁嘅感覺。咁不過點都好啦，森林今日冇用盡一對翼鋒同曼城去對撼呢，就係真嘅。咁佢哋係嘗試將個節奏拖翻慢，而一對本來有氣有力嘅雙翼就變咗係更多將啲力氣用咗去支援個防守方面。所以你
望到今日道古沙維奧咧全部都係好靜㗎，咁因為森林其實係有刻意去針對翻佢兩個。咁首先唔講森林條後防，好似艾拿或者梅里路或者尼高威廉斯個表現有幾好先啦。單從咧戰術上邊，森林咧就已經係有特別想去阻止曼城邊線嘅進攻。森林係有利用翻一對年輕翼鋒個體能，去到俾佢哋做翻一個覆蓋面大少少嘅踢法。只要道古沙維奧一攞波，森林一對翼鋒就會即刻回防，走去同個閘位一齊做翻一個2對1，咁係絕對唔想俾到曼城呢類型突破型嘅翼鋒有任何1對1嘅機會嘅。咁所以曼城進攻天然呈3-2-4-1嘅情況下，其實係好依賴一對翼鋒自己揾食嘅能力。咁例如以左路做例子啦，加華迪奧呢話就話係踢左閘，咁但係更多係3中堅入邊嘅一個左中堅。喺紐尼斯呢已經入咗中場嘅情況下，如果推得太上，曼城條後防係會怕反擊。咁所以當個波分到俾道古，而對面嘅翼同埋閘同時去收窄個空間嘅時候，就冇得好似過去咁樣 overlap。道古係要靠翻自己揾食，而佢同中場個聯繫亦都係咧本身拉得太闊，而被切斷得好緊要。所以今日喺森林針對曼城邊路嘅情況下，大家再睇唔到道古或者沙維奧嘅靈光一閃，而中場福等貝納度呢，你亦都唔需要期待咩創造力。喺呢一個完全冇 support 嘅狀態，夏蘭特亦都係淪為一個閒企啊，等極都冇波到嘅閒人角色。亦因為係咁，曼城上半場打唔開紀錄呢係非常合理嘅。咁不過啦，頭先一開頭都講曼城上半場係打唔開紀錄，咁但係衰極就都仲係拎得住個波，同埋斷到森林啲攻勢，係叫做差極都仲有個控制力喺度嘅。咁之所以可以穩得住個局面，一來啦就係靠翻我已經咧讚到唔想再讚嘅古森諾夫啦，佢真係好勁嘅。咁唔止顧得掂自己，仲係要幫到隊友執漏，唔係誇張啊！而家曼城條後防上邊最穩陣踢得最好嘅，一定係古森諾夫。就算冇傷兵潮咧，佢都應該係要坐穩個正選嘅中堅位嘅。好耐啊，冇試過有一個咧咁令人興奮嘅收購啦。咁而除咗古森諾夫之外，曼城上半場個控制力嘅來源好大程度就係靠翻中場 Nico 一啲嘅攔截反搶，甚至係 second ball， 咁都係好成功咁幫曼城穩翻住個控球。而今場佢第一下遠射仲爭啲令人以為佢係要連射術都學埋落地。咁所以今日曼城個上半場就基本上係靠個中後場撐起，而喺呢一個中後場尚算穩固嘅時候，曼城嘅前場揾唔到入球嘅機會，咁就係今日曼城其中一個好嚴重嘅致命傷啦。咁本身經歷咗一個偏悶嘅上半場，就都唔會預料下半場可以有咩大改變，都會覺得更加似係曼城繼續主導住，跟住久攻不下，大不了和波嘅一場比賽。咁但係好可惜 Nico 32分鐘嘅一張黃牌，同埋紐尼斯56分鐘嘅一張黃牌，就係改變咗場波接落嚟嘅走向。咁會話呢兩張黃牌改變咗場比賽呢，就絕對冇誇張，因為哥迪奧拿今場波第一個換人調動就係62分鐘，同時換走紐尼斯同埋 Nico， 而換入翻高華石同埋 Rico Lewis。 咁嗱，62分鐘呢個調動呢，其實就好值得討論嘅，因為當時比賽已經係將要步入尾段啦。咁曼城同埋森林都係仍然膠着打唔開紀錄，所以哥迪奧拿選擇呢個時候換防中換右閘，其實係俾到一個幾唔好嘅信息出嚟。第一個俾到出嚟嘅信息就會係呢，可能對於哥迪奧拿嚟講，今場波可能係未必需要全力爭勝，和都 OK 喎。咁我只需要呢，換走晒啲有牌在身嘅球員，唔需要有太大顧慮咁樣去防守，確保翻唔會踢少個，唔會輸波，咁就係首要任務啦。咁呢個信息當然就唔太好啦。咁曼城身為上屆、上屆同埋上屆嘅英超冠軍，就一定係要爭取贏波，唔會係覺得作客對住森林都要唔輸波當贏嘅。咁所以哥迪奧拿呢一個比較保守嘅調動喺取態上就已經好有問題。而第二個俾到出嚟嘅信息就重大問題，因為睇翻哥迪奧拿選擇換人個導火線，其實就係60分鐘 Nico 一個戰術犯規之後，咁哥迪奧拿就即刻示意叫高華石同埋 Rico 出嚟。咁所以話哥迪奧拿係會俾人覺得佢係唔太相信紐尼斯同埋 Nico， 係會潛意識咧覺得佢哋係會魯莽食紅牌，搞到曼城踢少個。咁即係調轉諗嗱，假如今日食黃牌，而食完黃牌之後再有犯規嘅係洛迪，哥迪奧拿又會唔會做相同決定呢？咁我覺得係唔會嘅。所以你問我，哥迪奧拿係提前拎走晒所有佢唔太相信嘅球員，跟住下一步去到69分鐘先至叫做進攻上面嘅調整，而呢個先後次序好重要嘅。咁因為佢哋反映咗一種態度，而我認為就係呢一種態度搞到曼城今日輸波。
咁先講換完第一輪人發生咩事啦，即係 Rico 同埋高華石62分鐘先被換入，咁但係唔使5分鐘就可以見到森林開始有威脅，開始踢得起反擊，甚至係主場球迷個聲勢都開始好大。頭先我都講啦，曼城上半場撐得住呢係靠中後場，而家冇咗 Nico 得返古辛諾夫，就真係古辛諾夫幾勁都救你唔到啊！咁曼城係喺哥迪奧拿手中一手變返去11、12月嘅自己，而之後去到69分鐘，哥迪奧拿拎起Foden拎起沙菲奧出翻馬穆什同埋迪布尼，但係呢就都已經係於事無補啦。咁第一啦，就會係今場比賽本身嘅類型就唔太適合馬穆什，唔係可以有足夠嘅空間呢放長傳用走位屈機，而迪布尼喺中後場冇咗嗰種控制力嘅時候上場，發揮亦都係打咗折扣，咁所以出到嚟呢，就係冇乜大用嘅兩個調動，或者就係第一輪唔換走 Nico 同埋紐尼斯，咁呢個換入迪布尼同埋馬穆什嘅決定呢，就會更加合理啦。咁最後啦，就都一齊睇翻呢曼城今日輸個波。咁曼城會尾段失波，今季就都已經唔知係第幾次噶啦。曼城今日呢個失波呢，就係源自於森林嘅一個罰球。咁呢個罰球本身就威脅不大，但係當Bernardo清走個波，俾到去高華石嘅時候，高華石就係想踢快速反擊，嗱臨呢掟個波上去呢，俾已經跑緊嘅馬穆什。咁哪怕到此為止呢，都仲係合理嘅。就算你話高華石放得大力咗，或者馬穆什追唔到，俾艾拿拎翻個波，亦都係情理之中嘅發展。咁但係之後問題就嚟啦，艾拿贏完個波之後係首先回傳翻俾門將，之後大家可以睇到當艾拿再次拎翻個波嘅時候，本來跑緊第二嘅夏蘭特就已經係上翻嚟前場。咁但係亦都可以見到呢個時候除咗夏蘭特，其餘嘅曼城球員呢係冇推得太上。咁就再睇埋下一個鏡頭就會更加清楚啦。當艾拿俾到個波去吉比斯威爾嘅時候，大家可以望到吉比斯威爾係接近空晒，係可以隨便去考慮個波點樣傳。而如果再睇真啲，喺呢一刻森林其實係計埋龍門啊，有成8個球員仍然停留喺佢哋個半場，咁而曼城呢，就只係得5個球員散散落落喺森林嘅半場。所以當吉比斯威爾俾呢個波嘅時候呢，你都應該期待喺曼城半場會係一個5對3，應該冇乜難度嘅防守。咁但係結果出嚟係點就大家都知啦。吉比斯威爾一個大轉邊之後，右路嘅哈神奧道爾竟然係可以空晒，大家可以睇到曼城一隊中堅佔據住基斯活咁冇問題嘅，但係左路明明有加華迪奧有道古，點解都可以有咁大嘅空間俾到出嚟呢？呢一樣嘢呢，就令到人好費解啦。而當哈神奧道爾殺到入禁區嘅時候呢，就都已經無謂追究責任，係加華迪奧擋唔住定係艾達臣應該要救到，呢啲問題已經唔重要啦。因為最開初吉比斯威爾呢，就應該係唔會有咁大嘅空間可以睇定嚟傳，而傳完之後哈神奧道爾亦都唔應該有咁多空間可以推進，尤其係曼城明明有人數優勢嘅情況下都可以玩成咁，所以曼城今日輸就係第一輸換人，咁第二輸尾段失神啊。換人上面哥迪奧拿唔拖唔水，唔知想攻定上手，唔知想贏定想和，樣樣都唔嗲唔掉啊！即係尾段落後嘅時候，大家都睇到曼城係完全可以禁制發力去狂攻。咁明明你有呢個本事，點解未落後嘅時候見唔到呢個迫切性呢？係咪本身根本兩隊都係和波都收貨，但係曼城尾段自爆，搞到送晒3分呢？咁呢度有好多問題要問啊！而第二尾段自爆嘅問題上面，今季亦都係案件重演過無數次，主角呢就嚟去都有加華迪奧同埋艾達臣粉，咁就都係一啲咧令人擔心嘅跡象。之後最後仲有啦，就係再重申一次，Foden呢就不是迪布尼接班人，佢嘅創造力好有限。曼城要改變現狀，答案已在陣中。咁兩個名字，一個叫 Oscar Bob， 另一個叫艾哲維尼。而家好明顯，哥迪奧拿眼中就係 Foden 同埋馬穆什爭一個位置，咁跟住跟到揀迪布尼 Bernardo 又爭另一個位置，所以唔跳出框框，大膽用新球員呢就只會繼續輪迴，咁就希望下場翻到主場對住白禮頓可以有一番嘅新氣象啦。因為隨住今日白禮頓贏波，嗰度又會係另一場爭歐聯席位嘅大戰。咁而今日呢，暫時就去到呢度先，我哋好快再見，多謝晒大家，拜拜。